呢個係咩？呢個嗰啲小丸子類似啦，啲蛋啦。打橫㗎。呢個嗰啲和牛啊，和牛。呢個拉麵。哦，士力。呢個呢度嘅豆腐。哇，犀利犀利。好，呢個咧就係京葱炒豬肉。哦，非常好。京葱炒豬肉。啊，明白。葱炒豬肉。呢個係咩魚啊？呢個叫做誒有個字啊，堅唔識讀啊？點讀？點讀？點讀呢個字？堅魚啊。堅魚。好，而家我哋切啦，係咪咁切啊？試啊！試好。小心啲啊！呢啲係細佬買嘅。係啊，喺超市買嘅。超市買嘅，咁啊要口切啦。啱啊！成嚿拍落去。即係我哋切曬佢哋，因為好似醃咗咁嘅啫。啱，講下嚟嘅呢隻咧唔完全係刺身嚟嘅，呢個深色咧佢係做啲煙燻嘅效果嚟嘅。煙燻效果啊？應該係。我都未食過。應該係㗎，我冇。呢個似好似鹹鮮啦。係啦，咁我就係見到有啲特別嘅魚生，好似咁嘅色喎。而家嘅話，跟住其他嗰啲咧就真係我哋平時嗰啲魚生啦。細佬有好有心思啊！睇到咧咁啊，世間少有。世間少有，睇呢度。係嘛？使嘅啫。唔使㗎。我知唔知啊？求其嘅啫。睇手就得㗎啦。呢個腍啲呢個肉。係。你手睇手就得啦。腍啲，全部都係㗎，全部都係。因為呢個咧都係咁一嚿嚿啦，因為佢咧切走容易碎啊。但係咧就切厚啲咧，大家個感覺會過癮啲咯。厚啲咯。呢個都係嘅。我有興趣試下嚇。我由佢轉喺手啲魚生，我都中意講好多嘢。點解？水騰騰。生好緊要喎。有可能會嘅。咁咧呢個咧係我喺超市買嘅，咁咧就唔係好貴，但係我就想感覺可以買一條大家食埋，買幾條。好，呢個又唔整啦。OK，都鮮度拔群啊！呢個係叫做唔知赤乜鬼嘢嚟嘅，都係冇。都係叫鮮度。佢有得意嘅，點解會去用？我使嗰個大碟過嚟啊！我再揼個大碟好似。過嚟。哇！好啊，係自己咁貴。試啊！好，你買啲貴油。冇嘅。口切嗰個嚇。係啊，試啊！早晨。試啊！哇！冇得試啊！你買過嚟？你買過嚟？我試試睇嘛。試睇試睇。我諗嘅咩細條啊？條啊！呢個嚟。好啦，我哋當完成㗎啦，真係好啦，好，你試到擺咁多？非常好啊，都係啊，話咁多，準備到香港城。買佢帶佢哋。Hello，good morning，靚仔，哥哥又靚仔，我哥哥做我哋柴可夫車啊，柴可師傅車係咪啊？係啦，哇，真係柴可，個靚仔揸車俾載我哋。好，我哋就而家好開心咁樣出發啦，every day 啊 ，happy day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去呢個邊度咧？我哋而家離開酒店啦，離開我哋嘅民宿酒店，係啊，向富士山嘅方向。我哋非常好嘅呢幾日啲天氣，真係日日都有太陽，日日都好好天。溫度咧保持到11至17、8度啊，試過 OK 啊，好溫暖。我哋今朝食咗個早餐好豐富嘅。好，出發啦！貼住個車頭。我哋陣間會繼續全程都望到佢嘅，而家就繼續落嚟。唔係全程大家都會見到佢嘅，而家我哋沿住佢，沿住呢啲咁嘅光盤啊，我哋就快啲入。我哋用熱板睇，跟住佢又快，佢又快嘅。好得你話事啦，我哋呢邊幾日都會放。想揀邊個手筆嚟嘅？是但啦。真嘅。而家先係咁陣，我先。而家先。我哋幸運㗎啦，係好好天去睇到啊。係啊，俾人哋搬下啦。佢有個超。我特登打呢個位，得啊，我哋可以擺先㗎。好，係咪好凍啊？好刺激係嘛？保佑保佑，神龍保佑，哦，神龍保佑，神龍保佑啊嚇！洗手啊！哇，冰凍嘅，真清涼啊耶！洗手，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神社啦。我哋呢幾日真係好好啲，睇到富士山好靚啊！呢附近，因為我哋到咗富士山腳下啦。咁啊，可能都係比較靜嘅今日。